場男子中龍公開賽銀杯嘅決賽已經開始咗啦。咁喺第一線呢，就係寶馬山花園龍舟隊，第二線嘅優雅設計譚心龍，第三線頂得住體育會，第四線嘅元豐合和龍，而第五線呢，就係東區體育會。咁而家暫時呢，起步呢，呢個決賽呢，睇到都係中間嗰幾隻龍呢，就應該係好似快少少啦。我睇第二線呢嘅譚心龍同埋頂得住呢，就好似係突出咗少少嘅。咁而家賽事呢，就去到都一半㗎啦。咁啊應該2、3、4呢都係好接近㗎，係咪啊，幫主？係啊，我哋依家肉眼睇咧就2、3、4好接近，係第一同第五就稍為落後少少嘅啫。咁啊，我諗去到終點都只有教翻你哋啲同事啦，係先正判決到邊個冠亞季軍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千祈唔好入錯線啊！哇，而家係叮當龍頭啊，3隻。我睇中間第三線就頂得住，好似突出咗少少。而家第四線嘅已經升咗出嚟，第四線過咗喎，4-3啊，4-3，我睇唔到啊，4-3，三隻都要影相啊，我睇。好犀利啊！三隻非常之緊張啊，賽事啊，好緊張，即係呢次呢個銀杯嘅決賽非常之好睇啊！冇錯。咁我相信咧呢次咧一定要係睇住龍頭，有水集佢啫，睇住龍頭，係啦。我相信咧呢次咧一定又要麻煩我哋嘅。